其實大家即係知佢背景啦，係一個係香港又教過啊，喺加拿大又教過嘅好有經驗嘅教車師傅。好啦，咁啊今次咧，千祈唔好啊！你20幾年真係，我諗都好難再揾啲其他有經驗。係啦，唔係有經驗唔難唔代表路 ，OK？ 有經驗某嗰行係啦。咁啊好啦，而家就第二部分咧，咁啊講多少少啦。其實第一樣咧就係話，嗱頭先話啦，香港你又教過，呢度教過，即係好多年經驗。咁不如講下你最常見學生嘅問題係咩咧？通常學生或者錯啊，即係或者佢驚又好點樣？其實最主要係驚咯。其實你驚你就乜都做唔到嘅，講真。咁佢會係即係你要放鬆個人去學，你放鬆個心情去學嘅時候咧，你個人個反應就會好啲嘅。其實好大嘅錯誤就係你個人太緊張。其實即係你唔好咁驚就得啦。架車係大，但係你識得去控制佢就唔使驚嘅。你要學識點樣控制佢就得啦。因為作為教車師傅，即係大家咁傾偈，我覺得你應該係好有耐性嘅人，係咪？因為教得人通常一定要有耐性。我從來冇打過學生。係咩？你冇打過學生？我冇問，我諗住你哼佢，你冇哼佢冇打佢嘅 ，OK。咁起碼一定要有耐性啦，做教任何教嘅嘢，即係由教車師傅就更加要有耐性，因為你本身你喺最安全嘅地方，你亦都係最危險嘅地方啊嘛。因為你教個唔識揸車嘅學生，即係我知而家已經係咪都有，即係仲有你哋嗰邊有個 break 噶嘛，係咪？都有個 break， 都有個 break。但係通常我哋最驚嘅唔係話驚佢太快，係驚佢太慢。驚佢太慢，太慢嘅時候有時都好危險嘅。明白。有啲情況唔應該慢咧，你慢咗嘅時候就真係好危險嘅。OK，我以為你話佢太快你就太快，反而即係一路同佢講，一路已經即係隻腳喺度隨時準備。唔係，最緊要就唔好一驚就停車。好多時呢個係學生嘅弊病。你一驚就停車，一驚就停車咧，你就分分鐘出現意外啦。明白。即係反而開頭先講啦，你哋會教佢啲最基本揸車嗰個叫做知識啦。咁另外一樣咧，頭先話驚嘛，佢驚根本都未上架車，咁你哋都要做少少叫做心理輔導佢哋先嘅咯，起碼都會知道佢咩反應嘅。通常我哋第一堂我哋係做啲好基本嘅嘢嘅，俾佢感覺下點樣去喐架車咯。俾啲信心佢先。即係如果你個人係信心好啲嘅，咁你第一堂咪行多啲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咪做多啲基本嘅，可能轉彎啊、手勢啊。其實個手勢都好緊要嘅。你轉彎個手勢唔啱咧，都影響到你將來轉彎泊車啊，所有嘢都有影響嘅。係，即係我屋企人都有幾個人，我哋自己揸軚盤都有少少唔同。呢個我都同意係啊，即係揸軚盤有啲分別。咁啊頭先講咧就話全部都即係當然揾得你學，可能有啲都已經識少少啊，或者好多年冇揸，我唔知補鐘啊嗰啲咁啊。你可唔可以講次最驚險啊？唔係最驚險，最驚險嘅學車或者教車經驗咧？有冇一次？都有嘅，其實我自己都試過有啲意外，但係其實就唔關學生事，係我哋都有 AMA 係有冬天駕駛嘅。係冬天。我哋試過一年嘅冬天駕駛係一個真係好差嘅情況之下，但係都仲要去嘅時候咧，咁變咗我哋去到個燈口嘅時候，其實個地下係好跣嘅。係。而喺嗰個年份咧，就唔係架車都有 ABS 嘅。即係早期嗰陣時。咁變咗個學生一跣或者驚咧，佢就踩住個 brake 就放唔到啦。咁個車一路跣，咁啊啱啱有個人就喺度鏟緊冰啊，諸如此類。咁就差唔多埋到去嘅時候咧，就啱啱個人先至行開。如果唔係咧，佢留意唔到。係，因為佢掛住鏟，咁你架車就跣緊埋嚟嘅時就唔着意。到後來好彩佢真係行開咗，就只係揩埋佢嘅車度。嗰次都算係好驚險嘅。即係話而家啲車就好啲，因為有 ABS 咧，起碼你可以推到個軚盤，架車仲轉得喐。係。咁譬如頭先話最驚險，即係佢學生佢自己即係驚就踩咗就唔放啦。所以有陣時咧踩實咗個 brake 唔放咧，反而未必係好事嘅。冬天嘅時候。係。咁嗰陣時你點同佢講？即係你又唔會再踩啦。叫佢放啦，甚至拱佢隻腳走啦，希望盡量等佢放開咗佢啦。OK，但係即係你好多時一驚上嚟就好難㗎啦。啱啊，自然反應㗎嘛，同埋有啲真係未識揸車。我開頭揸冬天車都係㗎，你夏天哇以為自己識啦，咁啊啱啦，做冬天有少少唔同嘅，真係兩樣嘢嚟嘅，你係預計唔到有多嘢係。係啊，我都試過，咁即係後期當然學識啦，即係我自己個領略方法啦，就係
就即係咁多，我自己揸車就自己就停，慢慢停咯，一下一下，即係我做法，一下一下，同埋我或者揸車，其實我都唔係好叻嘅，咁我就預好多時間。都啱嘅，你預遠啲，我預遠啲咯，即係我就即係我個做法，我自己預遠啲咯，好遠好遠咯，冬天就係啊。哦，咁即係係啦，咁呢個都係啊，大家都要留意啦。咁即係雖然學咗係啦，夏天學咧，即係俾你一個機會可以或者揸熟啲啊啲地方咁啊。冬天咧就要或者到時你補鐘咯，咁啊到時係再學，真係有少少唔同，因為有少少唔同嘅個揸法真係有唔同，係啦。咁啊頭先話最驚險啦，咁啊不如咁始終你做咗咁多年啦，咁啊有啲分享啲開心嘅個案咧，啲學生開心都好多嘅，如果唔係都捱唔到廿幾年啦。係啦，我就想你如果好多嘢講一兩個個案咧，即係可以分享下。好多時開心就係有時啲學生佢 pass 咗，佢會 text 翻你。係。甚至我有個學生 pass 咗，佢將去買幾架鐵車仔黐咗 AMA 嗰個 logo 度，跟住俾我要嚟教車。咁即係有陣時，同埋有啲媽咪學完，跟住突然間佢原來佢而家我女又跟你學咯咁。係。咁即係你覺得我教兩代。教咗兩代。跟住個女學完嘅，第日我個仔都我唔知佢去到咁遠咯，真係。唔係都視乎啦，而家都唔知咁，但係就起碼你就係佢呢啲係會令到覺得即係。你係做咗啲嘢幫咗人哋，佢係真係受惠到嘅，咁呢啲你係開心嘅。明白。咁即係呢個唔係淨係應該咁講，好即係頭先講啦，你教咗成20幾年啦，唔係當然係一份工作，咁但係中間你一定有啲嘢好開心先至令到你做得咁耐啦。即係有意義啲咯，你教到人識揸車，起碼見到佢安全喺條路嗰度。係啊，你唔想見佢一考完牌，噥一聲就撞咗車咁，你就你又真係好唔開心嘅呢樣嘢。係啦，咁呢啲我哋就冇講。咁但係就係啦，咁頭先話即係啲學生走翻嚟多謝你啊，或者甚至乎兩代出嚟，即係要你都即係有個鼓勵俾你繼續。雖然你唔係純粹係為咗錢咯，有時即係你係想真係幫到人哋。係，即係如果係嘅有陣時，譬如你話做份工係當然你有陣時你。即係嗰個金錢回報一定要啦嘅時候，但係咧，如果淨係呢一樣吸引你做嗰份嘢咧，我覺得你唔會做得耐咯，唔會做得耐啦。好啦，咁啊頭先講咗咁多，所以呢條問題我覺得應該都你個問題你嘅答案我應該知道啊。我話如果俾你再揀過，你會唔會揀翻同一份職業？即係教車講緊啊。其實教車我都會再做嘅。即係如果重新你揀過，你都會。雖然係即係唔係話真係。想像中咁輕鬆，但係其實係真係有意義嘅呢樣嘢都係。咁啊頭先講唔係，不如講多啲咁多咧，就係話係啦，辛酸嘢啦，俾你呻下啦。呢度唔係公司唔緊要，即係有冇啲咩辛酸啦？因為或者啲要做嘅嘢啦。你話辛酸又唔係辛酸，只不過係你會時間好長咯。即係你一日坐喺度，可能由朝教到晚。有時我同學生講，我由朝教到晚，其實我每日都坐一程飛機翻香港嘅。10幾個鐘啊！10幾個鐘啊！每日都坐10幾個鐘嗰度。咁中間食飯嘅時間係點樣啊？食飯就我通常自己留翻1個鐘頭食下飯咁。哦，即係要就喺或者一個教車之前嗰啲。通常我都定咗嗰段時間食飯，因為如果都曾經試過做得太多，做到個胃都壞咗嘅。有胃病嗰啲啊，明白。OK，咁啊好啦，咁啊即係雖然我哋時間唔係好多嘅，咁啊大家傾下偈，希望將來啦，即係如果有機會或者冬天我哋又話可以揾到時講一集。咁啊，到時先算啦。咁但係咧，今次咧就係想係啦，即係大家認識下阿 Robert 啦。咁不如咧，頭先話好多新嘅朋友，即係新嘅朋友，我意思係新嚟 Edmonton 嘅朋友，你可唔可以有一句説話送俾佢哋？即係好驚啊，講緊好驚學車嗰啲，俾一句説話俾佢哋，即係或者等佢有啲信心咧，你會我諗又唔需要驚嘅，因為你當你要真係嚟到一個新嘅環境嘅時候，你都要適應喺呢個環境裏邊，你係需要呢樣嘢嘅。嘅時候你就俾啲心機去學好佢咯。明白。即係有時未必話可以係快定慢，唔係一個時間，而係你學識咗之後，你係自己受惠啫嘛。係。你唔需要成日等人哋得閒先嚟車你，咁你就冇意思啦，係咪先？係。我中意幾時去就幾時去啊，或者。我個仔要去邊度，我又即刻可以去。周圍我都唔驚嘅，咁你先至享受到加拿大。你嚟到加拿大，你就係要享受呢樣嘢。係，即係你都幾，即係可能有好多人投訴，即係唔好話投訴，應該話好多人話即係會好悶咁。但係另一個角度喺，因為加拿大嘅生活方式，
如果你學識咗車咧，未必你成日要你不如揸出去其他市啊，未必啦。咁但係就講真，有陣時去下其他啲，我當你好或者買下去個嗰啲叫市集啊，或者去下啲其他去個公園都好啊，譬如唞下氣啊。你去遠啲，其實你係享受多啲。係啦，即係因為嗰個呢度我都幾。即係作為一個譬如有小朋友嘅家，我覺得呢度咧好欣賞呢度啲公園，因為我遲啲再做，但係呢度啲公園啊，嗰啲叫規劃啊，係好舒服咯，即係大家都盡量享受呢度啦。咁啊係啦，趁呢個夏天就學埋個車佢啦，跟住就其實呢度都好啦，而家有車揸，以前騎馬仲驚我揸車啦。騎馬仲恐怖啦，係咪？騎馬，咁啊騎馬，下次再揾你一集，我真係騎馬，我唔知。嗱，以前我啲親戚，可能我哋嘅下次再傾啦。咁啊，今次就講完啦，好啦，咁啊，多謝你啦，Robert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